Hello， 歡迎嚟到 Club Zenus 嘅 channel 啊！我係主持人連小喬 Jean， 今日咧好高興邀請到咧就係浪花男女嘅女主角 Rancy 同埋男主角 Jeffrey 咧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嘅。嗱，Hello 兩位，咁啊知道咧今年夏天咧就會有一套咧同水上運動有關嘅電影啦上映。咁 Wake Surf 呢個運動咧，其實你哋有冇接觸到？我有分 ride 嘅，即係之前嗰幾年，因為疫情嘅關係，係真係我諗嗰陣時每個暑假都盡量爭取時間去玩，會上癮咯，即係會好貪心地想追啲 tricks 啊嘛。咁但係嗰啲就只係分 ride，咁同今次要飾演一個教練，其實距離好遠。咁所以我哋後尾補一啲練水嘅時間嗰度就比較吃力啲。嗰時係即係對於呢樣嘢係零，我完全我 Wake Surf 我都唔知係咩究竟。咁所以嗰陣時一開始玩嘅時候，真係好多謝教練 Diamond 啊，佢會真係好細心去指導究竟每一個動作代表咩啊。咁雖然一開始都唔係好 get 到啊，究竟每個 step 點去繼續去做落去啦。咁但係當可能訓練得多少少，你會慢慢了解呢個運動原來都幾充滿樂趣嘅，因為你可能一開始你又會不斷去跌啦，咁慢慢你學識啊點樣可能企喺塊板度平衡到啊，咁我覺得成個感覺係幾好玩嘅。咁你哋收到劇本嘅時候咧，覺得同嗰個角色嘅距離大唔大？或者你哋有冇特別設計呢個角色有啲乜嘢可以令到觀眾對你哋嘅印象深刻啲咧？距離大㗎，因為佢係一個教練嚟㗎嘛，真係好嗰個技術層面上啊，即係我嗰陣時係有啲心虛嘅，我真係覺得飾演一個教練，即係要好多謝我哋嘅鏡頭配合同埋後期製作剪接嘅配合咯。咁自己啊，我覺得我同舒曼有一啲位都算似嘅，就我哋都倔強，好直接咯。但係有時就係太直接，就會可能忽略咗身邊嘅人嘅感受咁。係成日都 hurt 到，咁啊真係有少少心傷。你都有 hurt 到啊？唔使聽下佢講嘢㗎。咁我覺得阿川嗰度其實係有相似有唔相似咧。我覺得唔相似嘅地方就可能佢會比較多愁善感，咁所以有時可能做好多嘢都會比較衝動，即係你會見佢一開始可能會做一個 hater 嘅攻擊，咁後尾慢慢 realize 到成件事唔係咁嘅時候咧，跟住佢又會後悔啊，可能會 send 下啲 airdrop 俾人去平反啊，或者叫人去 join 嗰啲 course 啊，咁所以我會覺得佢係一個幾行動派嘅人嚟嘅，咁但係就會有少少魯莽同埋有少少衝動係。似嗰方面咧？似係似嗰方面，咁個樣都相似嘅，咁因為百厭咯。咩啊？古靈精怪嘅。唔係相似嘅地方，我諗係係咯，佢個樣咯，係個樣係似嘅，幼稚咯，係咯，係嘅，係繼續得冇問題啊。咁就知道咧，即係呢個題材都係同水上運動有關啦。拍攝嘅時候好多時候都喺海中央，咁拍攝一定有一定嘅難度咧。咁收音啊，譬如拍攝有啲乜嘢特別嘅要注意嘅嘢，或者有啲咩挑戰咧？收音我哋應該直接放棄咗噶啦，因為我哋個身，你收音師都唔敢俾我哋夾個咪跌落鹹水，所以我哋好多説話上係後期有配音嘅，但係反而最難，其實我哋啲 crew 好辛苦，即係我哋就話落水可以過一過，即係當然有時個冷河係凍得滯，但係當天氣熱嘅時候，所有 crew 係乾煎，即係佢哋仲要啲機器係好熱啊，好大部啊，跟住你會見到哇，全部人都濕晒，跟住仲要抬住啲器材，即係啲 crew 係好辛苦。係因為個浪係每一次都唔同啊，咁所以我會覺得我拍到幾多得幾多咯，即係大家都冇一個話，即係今日可能大概想完成嗰個目標嘅，咁但係有時如果真係搞唔掂嘅，我諗導演都會好有耐性咁樣去再追咯。咁拍攝過程入邊最大嘅挑戰，兩位覺得係啲咩？合作，我哋合作咯，係啊，係，唔係我係要認真翻你先得我先。最係啊，你係唔係？我覺得最大嘅挑戰應該就係唔緊要，我哋會剪咗啲空檔位嘅，慢慢諗。係，其實我諗最大嘅挑戰係受傷咯，即係我覺得受傷咗，咁然後你要再去面對
做好多唔同嘅滑浪嘅動作嘅時候，你係會有相對上嘅少少恐懼嘅，因為你每一次你揼繩，你都會特登去望咗嗰個繩究竟係點樣啊，咁所以就會有一個少少嘅恐懼喺度咯。咁我諗呢個係最大嘅挑戰。好犀利，因為心理陰影，即係譬如拗過柴嘅人，你聽到 clack clack 嘅聲，你個心會突然間打個冷震。但係佢嗰次直情係因為我望住件事，見到佢你翹住條頸嘅情況下，你好翻嚟，仲可以掂條繩同企喺塊板度，其實係好難嘅，即係你一定會驚咯。同埋你每次跌落水會驚咯，即係好似我哋成日跌落水慣性點解兩隻手揞住個頭呢？就係因為你驚塊板坑到自己嘛，即係你一定會有陰影咁樣做嘛。因為試過有一次我同一個朋友去練水啦，咁我就有同佢講話，雙人滑水嘅時候呢，你跌一定要踢走塊板，如果唔係我哋互相會撞到啦。佢真係踢走，佢就踢咗落我個頭度。嗰個朋友就係佢啦。OK，即係你就會開始有陰影啊！每次見到阿生行出嚟接近我呢，我都會護住個頭先。所以佢真係叻仔，即係佢整親條頸，好危險嗰個情況。但係好翻之後，反而佢整親上到岸，第一件事係安慰大家，唔好擔心啊！你哋唔好擔心，我而家去醫院啊！你哋唔好咁驚，我哋係冇得唔驚。我見到嗰個血痕係覺得，我都唔知可以講咩，就係話你快啲去醫院先咁樣。所以呢樣嘢係阿生係好犀利嘅，唔好打我。好，咁啊，講咗一啲即係拍攝後嘅嘢啦，咁啊想講下咧，就譬如你哋兩位喺個戲入邊咧有條感情線，咁嗰條感情線咧就若隱若現嘅，咁啊當然我哋都唔會想劇透俾觀眾啦，咁但係呢度係可以輕輕傾下，你哋點樣即係有冇夾過啊個感情線喺邊個位，我哋開始即係明顯少少啊，或者點咧？我諗我哋都淡如水嘅，係啊，因為我哋都係比較戀愛 bubble 嘅，我哋似冤家咯，冤家歡喜冤家，係啊，我哋比較似歡喜冤家，即係都係打鬧嘅形式。咁但係我哋反而我有一幕我幾中意嘅係個好後嘅啦，咁就係講我哋KB 係揸緊船，講我哋出海嘅。我一齊喺夜晚。唔係，我哋日頭嘅 ending 嚟嘅，喺個碼頭。咁我哋要出去，類似就係玩雙人 surf 嘅。咁我好中意嗰個感覺嘅就係孫曼同阿川係有一個關係，係佢哋唔需要乜嘢都講出嚟，唔需要去製造一啲浪漫嘅場景，但大家會感受到兩方嘅真誠咯。即係孫曼會感受到阿川嘅真誠，阿川都感受到孫曼嘅真誠。而我覺得而家畫面上都呈現到呢樣嘢，所以我覺得係我幾中意呢個感覺多啲。同埋互相扶持咯，即係我覺得係即係你似翻一個現實，其實會係有時你一對情侶，你唔係即係齋做一啲好浪漫嘅事情㗎嘛，即係我會覺得你會必經一啲可能你唔同嘅困境啊，咁大家面對困境會點樣一齊去扶持大家，咁我覺得呢一個其實會有一種另類嘅浪漫喺度。咁你哋兩位咧最想觀眾入場睇完之後咧有啲乜嘢睇法，或者有啲乜嘢想佢哋帶走咧？我諗一定係 wake surf 可能令到更加多觀眾去認識啦，因為我覺得首先我都一開始未玩，我都唔係好清晰嘅，究竟呢一樣嘢係究竟可以點開始啊，或者玩嘅時候初哥會係點樣啊，或者係即係可以點樣入門級咁樣去玩呢個運動咯。咁我覺得呢一個都充滿一個資訊係俾大家嘅，係。呢樣嘢我都覺得我係最希望，因為過往 fun ride 嘅時候，亦都接觸過好多好厲害嘅高手，即係無論係香港嘅滑水教練啦，定係一啲專業嘅運動員，其實所有都係冇資助㗎嘛，佢哋都係自費去玩呢件事，同埋其實佢哋喺某程度上喺好多大型嘅舞台都有一定嘅成績，即係好想大家，即係我都明白嚇，疫情之後大家可能想出去消費或者少咗喺香港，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想留喺香港嘅時候，我哋除咗入戲院睇戲啦，我哋都可以出外玩下滑水咁樣，即係希望多啲人認識呢個運動，同埋知道香港係有好多好厲害嘅滑水運動員同埋教練咯。咁咧阿 Jeffrey 咧佢有啲影後分享咧，就有講過話如果順風同埋逆風嘅話咧，會揀順風，因為想順利咁樣嘅。咁而家其實拍完套戲啦，都知道你人生觀咧有好大嘅轉變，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嗰個人生觀嘅轉變，同埋即係而家再揀多次，係咪都係揀順風咧？咪有得揀一定揀順風嘅，因為我覺得即係如果你揀逆風嘅，有少少好似即係太
多餘咯，自己攞嚟搞。因為我覺得，因為人生其實老實講，一定有困境或者即係有順有逆啦。咁我覺得有時你就係好似 wake surf 咁，你即係你每日面對嘅浪都唔一樣啊嘛。咁但係你點樣可以企得起身咧？就係可能你平時你個基本功練夠，或者你自己學習到一啲唔同嘅一個技巧嘅時候，咁當你面對個浪嘅時候，你咪冇咁容易沉咯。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即係面對逆境或者面對順境嘅時候，亦都唔好咁囂咁去做任何嘢。咁我覺得就係一個平常心去繼續咯。係，我就未必即係兩樣都唔揀咯，因為我就比較隨緣地去係咯，即係煮到埋嚟就食。因為我覺得都係即係 Jeffrey 講得啱，就係即係一定有你人生避唔到咧。任何情況下，可能你食個飯都有逆境嘅時候噶嘛。可能你碗麵又唔生性，就彈到你成身都係。咁你就唔通唔食咁就走咩？即係我覺得好多嘢係一定會有佢嘅難處咯。咁但係同樣地，一定係有挫折同埋傷心一啲難關，先突顯到你而家好安逸、好舒服、好開心噶嘛。即係我覺得有個 balance 喺度會好啲。之前 Rancy 咧接受一啲訪問嘅時候咧，就有講話其實自己會有好多角色想嘗試嘅。可唔可以問下咧，你最近最想嘗試嘅角色係咩？最想嘗試嘅角色，我可能到而家，我想做殺手咯。因為我比較過去一係就一啲好斯文、好事事正正嘅角色，一係就柔弱到不得了咁樣。咁殺手好有型啊嘛，他殺手四阿生咁有型，即係我都想好有型咁樣去做啲唔使點講嘢啊，跟住運用下靈活嘅肢體。係啊，唔係想多啲唔同嘅面向咯。但係其實呢角色都會想做，因為演員係貪心。阿新咧？阿新我做一個想做咩啊？咩角色啊？最想做目前霸道總裁咯。哇！你拍呢個題材應該好多人爭住睇喎。因為其實你香港好少啊，即係我覺得有冇乜嗰啲真係愛情故事啊，或者我覺得係因為廣東話始終都好，即係你講一啲好感性嘅嘢咧，都係有少少老土。咁我覺得我都幾想拍一啲幾有感情嘅嘢，即係我會覺得係哇！即係自己睇完覺得。因為你唔會尷尬，所以好啱。好適合，係即係咁啱啫。咁啊，講下你哋最怕會遇到啲咩劇情或者乜嘢角色有冇啊？鬼片咯，係啊，因為其實我入行第一套劇係鬼探啊嘛，其實我係好驚㗎，即係但係我發覺有啲導演個睇法就係你越驚就越係啊，因為越逼真。我真係唔得㗎，我係唔睇鬼片，亦都唔係好聽鬼故，我係唔係好即係點講咧？我係驚嘅。總之睇電影嘅，係啊，咁變相拍嘅時候，個過程都會覺得即係個心會好寒咯，就提心吊膽咁樣，即係我會驚。即係所以其實有過嗰一次經歷之後咧，再有咁嘅題材或者劇本揾你係真係會推。我後邊有再接過一個接完，不過嗰個好啲咯，嗰個懸疑啲嘅、溫情啲嘅，就唔係嗰啲好驚咁樣。但係啲 jump scare 嗰啲我係好驚嘅。鬼片咯，鬼片我都驚，因為係啊。咁我覺得當你好驚嘅時候，又好難去做到一個好逼真嘅劇情。但你個驚已經係最逼真嘅喎。喂，因為太驚啦，所以就即係我連鬼屋都玩唔到，收翻埋，即係 Halloween 嗰啲我都唔得。完全唔得。好，咁啊都講翻啦，譬如呢套戲啦，《浪花男女》啦，即係導演啊、編劇啊，塑造到呢兩個角色俾你哋啦。咁你哋有冇喺佢哋呢個角色身上學到啲乜嘢，或者係反而拍完呢套戲，你哋會自己帶翻走俾自己？有噶，我覺得孫曼雖然係執着同倔強，但係佢可以好無懼大家嘅點樣講呢？好無懼大家嘅評論，又或者係好無懼地嗰個
大家嘅眼光佢都能夠掉走咯。即係可能説話上我哋就會話好瀟灑，但係其實當你真係要做到唔瀟灑好難。但係孫曼係可以，即係我覺得佢好犀利，即係佢可以堅持住自己嘅專業，完全揞住耳仔乜都唔聽，淨係去 focus 喺一件事上面。呢樣嘢係我覺得好值得學習，因為有時候我都會分咗心或者失咗神，咁但係佢嘅專注力，我覺得係好值得欣賞。我諗阿川嘅行動力咯，同埋嗰個正義感咯，即係我會覺得個正義感係幾即係唔遲嘅，因為其實我覺得你一開始可能你做一個你公審嘅時候，其實你都覺得處於一個正義心去做噶嘛，即係你唔係純粹覺得哇我要點嗰啲人，即係佢都係覺得不公佢先去做出一啲咁嘅決定，咁所以我覺得由頭到尾佢都係一個正義嘅化身，咁就係一個好諗嘢好單純同好正嘅人咯，咁所以我會覺得呢樣嘢係幾值得學習。訪問嘅最後環節啦，你哋兩位有冇啲乜嘢想同 Club Sadness 嘅觀眾講呢？支持港產片，我覺得無論係咪浪花男女，所有港產片都係好值得大家買飛入場支持嘅。保持一個開心嘅心境，享受每一日。Yeah！ 浪花男女 Feel the wave！ 8月27一齊逆風同行。我同你一齊逆風行咯。